At that point, I was running, maybe 5-10 quads in parallel, and my coding was prompting quad to write code. Now it's actually leveled up, I think, again, to the next wave of abstraction where I don't prompt quad anymore. I have loops that are running. They're the ones that are prompting quad and kind of figuring out what to do. My job is to write loops. And this is this kind of next transition that I think we're going to see in the next few months, and maybe through the rest of the year. 大家好，歡迎收睇 NIT 我係 Anita。冇幾耐之前先講緊 Harness Engineering， 到呢2個禮拜啦，又有一個新 term Loop Engineering。咁到底咩係 Loop Engineering 呢？到底點解突然之間會咁多人吹捧 Loop 呢？而我哋又係咪應該立刻馬上學 Boris Cherny 咁講，唔再寫 prompt 改寫 Loop 呢？呢一連串嘅問題就等我用一條片嘅時間為大家解答。咁首先講下點解無端端會有呢個 term 出現先。事源係有2條友 Peter 同 Boris Cherny， 即係龍蝦嘅 founder 同 Quadcode 嘅 head， 佢哋先後喺 Twitter 同公開訪問到話，自己已經唔再 prompt coding agent， 而改做寫 loops。咁由於呢2位仁兄都有翻咁上下份量啦，所以好多人聽完之後就突然之間覺得，哇，好似好勁咁喎，2位大神都咁講啦，咁我哋都要跟啦。之後就開始見到好多人講 loop， 講到有幾勁有幾神咁。我哋平時叫個 agent 做嘢，個 flow 係咁嘅。首先俾個 prompt 佢，個 prompt 會包晒佢要跟住做嘅 instructions， 之後佢 generate 個 result， 再將個 result 俾翻我哋睇完再 prompt 佢下一步點做。呢個係冇 loop 嘅做法。而 loop 呢，就係我哋定義 trigger、action 同埋 stop conditions。trigger 可以係根據某啲 event， 例如係有新嘅 pull request 啦，有人 call 咗某條 API， 甚至係人手 trigger 等等。亦都可以係定時 trigger， 例如係每15分鐘、每日、每月 trigger 一次。action 就係你要佢實現嘅目標，同之前講過嘅斜高有啲似。至於 stop conditions，就係點樣先代表個 job 完成，可以係客觀條件，例如所有 test case pass 晒 ，benchmarking 過到幾多分，亦都可以係交俾個 LLM 去判斷達唔達標。定義好咗呢堆嘢之後，個 agent 就會根據你嘅 setting 去 run， 得到嘅 result 會透過 memory、state 或者其他形式 save 低，下次再 trigger 嘅時候 ，agent 會自己 prompt 自己下一步嘅 instructions， 一直重複直到永遠。唔係直到 meet 到個 stop condition 為止。實際操作係喺 Quadcode 度打斜 loop， 之後用 natural language 講你個 trigger， 同埋你要佢做嘅嘢，例如係斜 loop 5 minutes clone a whole YouTube database。斜 loop 係個 command， 5 minutes 係個 trigger， clone a whole YouTube database 呢一個係佢個目標。嗱，我呢度講笑㗎咋，千祈唔好咁 prompt 佢啊，唔係轉個頭就燒晒你啲 token 啦。呢個做法係可以你設計完個 loop 之後，自己去食飯、屙屎、煲劇、瞓覺，過半日之後再返嚟收割，極度適合做實驗 POC， 或者你要整啲嘢出嚟 show off 用，即係一啲你唔 care 嘅細節，可以俾個 agent 幫你補完啲你冇俾到佢嘅細節嘅一啲嘢。但係呢度仲有幾個問題。首先，如果做過 project 嘅人都應該好清楚㗎啦，呢個世界邊有 project 係可以一開始就定義好晒㗎？出街嗰日同開始嗰個 proposal 有7成似，已經好感恩啦。就算個 project 係你話晒事嘅，你都冇可能將你腦入邊所有嘅嘢寫晒出嚟，係冇可能㗎。所以當所有嘢都由個 agent 自己腦補，你個製成品就會有好多唔係你 expect 嘅嘢，然後要自己再慢慢執。另外，如果你有睇過 AI 寫嘅 code， 你會發現佢成日會種啲屎喺啲 code 入邊嘅，即係佢會用好多方法去嘗試 fix 個 bug。但當佢用第10個方法先 fix 到個 bug， 佢係唔會同你 clean up 翻前面9次嘗試 fix 嘅時候加落去嘅嘢㗎。所以我自己咧就會每次都睇下個 git change， 見到有啲咁嘅情況啦，就會叫佢 fix 翻，先俾佢繼續。咁如果由得佢自己 loop 啦，到完成嘅時候啲 code 都應該真係幾恐怖㗎。我當呢啲嘢都唔緊要啦，咁都仲有一個好現實嘅問題，我哋一齊睇下 Peter 一個月燒幾多 token 先。咁如果你好似佢哋咁有無限 token 或者無限金錢，咁 loop 係好正㗎喎。佢做得唔好，咪叫佢再執咯，冇問題㗎。但如果你拎住個100幾蚊嘅 max plan， 或者連個 max plan 都嫌貴嘅話，就真係唔好學佢哋咁玩啦。有錢人嘅世界同我哋好遙遠㗎。以後炫富嘅說話，由我有幾多張 graphic card 變成我已經唔會再寫 prompt， 我只會寫 loop。
咁所以呢，如果你有無限金錢、無限 token， 咁你點玩都得啦。但如果你係普通人，咁就要睇下你做嘅 task 適唔適合用 loop 啦。首先，你個 task 要有個清晰嘅目標，同埋有個好清楚嘅 binary acceptance。如果要由個 LLM 去判斷係唔係完成，就會有好大嘅 risk 會出現 infinite loop， 即係無限 loop、無限燒錢。有啲 common 嘅 loop 我覺得係 OK 嘅，例如係 check pull request 咁啦，但都唔係完美，有好有唔好。我自己就覺得未係真係好正啦。check PR 好似都係用翻 automation 開心啲。不過如果你有用 OpenClaw 或者 Hermes Agent， 好有可能你都已經用緊另一個 use case。如果你有用開 OpenClaw Hermes Agent， 或者你有睇過人哋點用啦，你應該都會見過有啲人叫個 agent 每晚自己做個 self-improvement， 或者寫啲 tools 出嚟 improve 個 workflow。呢類嘅操作其實就已經係 loop engineering。個 agent 會拎翻佢嘅 context， 例如係 memory 度睇翻你哋嘅對話，知道自己有啲咩做得唔好，或者需要改進嘅地方，再去做 improvement。所以 loop engineering 其實並唔係啲咩新嘅 concept， 只係又係將啲人哋好嘅做法俾翻個名佢，等其他人可以跟咁解嘅啫。又或者 Claude Code 正式咁做一個 feature， 方便大家做呢件事咁解嘅啫。其實新嘅定義咧已經有啲奇怪啦。以時間嚟講啦 ，OpenClaw 都係新嘅。總之呢個 concept 係早過個 term 出現啦。雖然喺2026年6月嘅今日啦，呢件事好奢侈，唔值得用咁多錢去做，但歷史已經話咗俾我哋知噶啦。科技嘅嘢之後只會越嚟越平 ，token 都係一樣。所以呢刻唔值得去做，唔代表將來都唔值得做。Boris Cherny 嘅訪問有提過一樣嘢，我好同意嘅。以前寫 assembly 嘅人會睇唔起寫 C、寫 Java 嘅人，依家寫 code 嘅人會睇唔起 vibe coding 嘅人，嚟緊就會係寫 prompt 嘅人睇唔起寫 loop 嘅人。但係呢個係阻止唔到嘅趨勢，而且呢一刻雖然未成熟，仲有好多問題，但科技會越嚟越進步，而且進步得好快。當然，有 coding 嘅知識能力仍然好有幫助，但如果繼續抗拒新科技，又會唔會落後得好快呢？我自己就傾向要掌握各方面嘅知識，了解每樣嘢背後嘅原理，咁先可以好好咁運用科技，而又唔會瀨嘢啊嘛。咁人就可以將啲時間投放去做一啲更加複雜、以前更加難實現嘅 system 或者 application 上面啦。咁當然呢次真係有啲太快嘅，連 vibe coding 都仲有咁多問題。呢個時候就推進去俾個 agent 做 loop， 就好似未打好個地基就起樓，仲要一嘢就起到50幾層，實在太多問題啦。所以我覺得依家未係一個大眾用 loop 嘅好時機。不過呢個好大機會會係未來嘅趨勢嚟嘅。好啦，今日就係咁多，記住 like、comment、subscribe， 仲要 share 俾身邊嘅人知，等佢哋知道 loop engineering 係乜嘢喎。咁我哋下次見啦，拜拜。